幾，翡翠肯定會比金更加之貴。睇唔到38000，睇唔到48000，睇唔到，算啦，就睇唔到38000嘅你都唔好搶。唔好講48000啦，38000你睇唔到38000你都唔好買，因為呢個係洋綠色。攞個計算機嚟。睇唔到你都唔好買，你睇靚到計數機我度。改呢個價，改呢個價，就俾2條。2條，開2條。我睇下我哋啲優粉邊個咁幸福。呢個一買翻去就38000，一條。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好似黐線咁，真係黐線。TK 427，TK 427。喂，其實咁樣戴嚟啦喎，準備啦喎，唔講啦喎。你可以一個人買晒2條都得㗎。你買3，唔係得2條嘅。得2條咪疊戴咯。唔多啊。呢條戴出嚟呢靚到個價可以考慮，可以唔買，但係唔想假。唔想假。7888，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羅冰洋綠色，正洋綠色。呢個係正洋綠啊。正洋綠，真真正正嘅正洋綠。呢個係7888 TK 427，TK 427。色標嘅顏色，色標級別 18K 金，你上面見到嘅金色嘅每一粒黃珠都係 18K， 都係金，全部嘅金色地方都係18K 金。係啊，我超靚，全部 18K， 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真正嘅高種高色嘅一個老種料，然之後仲要係洋綠色。佢洋綠色係好誇張，好誇張，非常。呢啲洋綠色係好貴啊。係非常貴，有錢都唔一定見得到。仲要呢個綠，仲要係正洋綠，鮮色到咁啊！中意色嘅係啦，對啲顏色要求好高嘅，再搶呢個得2條，只有2條。識貨就自己買啦，識貨就自己買啦，好冇？嚟啦！好，我要拆翻出嚟啊！係啊，你俾翻我啊？係我要俾翻佢啊！你唔俾翻我？嗱，記得自己打關鍵字啦！嗱，識貨嘅朋友仔，呢個係羅冰嘅洋綠，仲要係色標嘅顏色。總之你一帶出嚟，人哋就睇到你噶啦，洋綠色，冇得呃人哋都點？你點呃啊？買咯，呢啲綠同我嗰啲綠爭得遠。嚟啦！你睇下，你拍我呢啲綠埋去，你攞你嗰隻綠俾我。你我呢啲唔係洋綠啊嚇，冇喐，我呢個唔係洋綠啊，你呢個先係洋綠。如果我呢隻鴨係洋綠啊，嚇死人！哇，癲都似啊！你真係癲都似啊！嗱，你睇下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你哋唔好以為綠色係冇分別啊！你望下呢啲叫做洋綠色，呢啲唔係叫洋綠色，嗰啲叫芙蓉綠。我呢啲叫芙蓉綠色，呢啲叫洋綠色。你要知道洋綠色同埋呢啲芙蓉綠嘅級別係爭好遠㗎，爭唔係一般啊，唔係一般啊，係好遠。呢個係頂級嘅顏色。嚟啦，再同大家開多個飄花嘅吊墜，仲要唔要吊墜？要為頭先朋友仔想要吊墜同埋要手串，要吊墜，要吊墜嘅全屏打1，要吊墜同埋要手串，要吊墜嘅今日開個靚吊墜俾你哋啦，因為呢個吊墜咧都係得3件嘅啫。直接開，因為呢個吊墜冇乜量㗎，得3件飄花，同埋啱嘅佛弓係同一批料，但係種水咧唔一樣，但係佢會大啲。呢個係羅冰，無限接近正冰，係羅冰無限。羅冰往正冰走，但係佢係非常大嘅，超級大嘅一個飄花無事牌，平安無事。有一句話叫做咩啊？萬內冇蘭花，萬內冇飄花，天下第一季唯有蘭花翠。嚟啦！芙蓉之上冇咩啊？小幫手係好叻㗎，呢間佢你知唔知啊？呢間小幫手叻到不得了，哇！得唔得啊？梗係得啦，點會唔得啊？起冰膠嘅一個，呢個係羅冰往正冰走啦，羅冰往正冰手嘅飄蘭花無事牌，仲要咁厚身啊！超級大件厚裝，大家有我呢條鏈噶嘛？係啊，一戴就搞掂啦。仲有18K 雙頭喎，18K 金嘅雙嵌扣，仲要18K 嘅雙嵌扣喎，你睇下幾靚，仲要係無事牌，仲要我哋啲飄花咧係底面都有噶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雙面噶，雙面噶，哇！你一落到滲落去噶，
你睇佢個脆，睇佢個花色，我打個燈俾你。你睇下啲脆係啊，望一望先，綠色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啲飄花好有層次感，同埋好靈動㗎。呢得呢幾件啲飄花係靈動㗎。哇！你睇下冬瓜咁，我要遮住你先睇到。合埋隻眼啊！嚟，要大流嘅姐姐準備。度 size， 要唔要度 size 啊？全屏打愛子旗，呢個好平，呢攞個關鍵字俾佢。哇！俾佢改佢。全屏打愛子旗只有3個，全屏幕打愛子旗只有3個。你前面加個1都未買到喎，你前面加個1都未買到，買咯，唔講啦。全屏打愛子旗，唔愛就算啦。唔愛就算把啦。唔愛就算把啦，數量唔多啊，得3件啊。唔愛就算把啦，我又攞翻咗呢條先。唔愛就算把。喂，原來呢個同我呢個好相似啊！係啊，差唔多。係啊，我可以做埋一套啊，係差唔多㗎，係咪啊？唔會差太遠。係啊，唔會差太遠。靚啊！愛子旗 Candy 愛你，唔會令你失望，留一個俾佢， 100萬唔會令你失望。哦，阿 YC 都愛子旗。 YC 喂，打埋3個公仔俾你喎，佢仲愛喎。 1000萬會令你失望，但係咧 Mianna 都愛子旗，可唔可以付款成功咧？就靠自己啦，睇你自己，我幫你唔到啊！就靠自己啦。係啊。